大家好，中午好，飲茶。我叫邱芬明，有啲人叫我師傅明。我係喺素邦都呢度教白學拳嘅，我師承黃俊貴師傅。我覺得呢套白學拳除咗你防身之外，你健身都好有用，因為你運勁唞氣、十二經脈嗰啲嘢，你都可以運用到。希望我哋華人或者馬來西亞後生人以後有一個強健嘅身體去為呢個國家付出，亦都係發揚我哋唐人嘅民族大義。邱師傅你可以同我哋講下你嘅白學拳嘅歷史嗎？我哋依家白學拳嘅歷史咧，係由講起泉州少林寺開始嘅。我哋嘅師祖叫黃火師，佢係泉州少林寺嘅俗家弟子。我聽我師傅講咧，依家白學拳叫做外段白學拳，同出邊詠春嗰啲係有差別。點樣差別咧？就因人而異啦。咁樣我哋主要係喺三展你點樣你練得好，係最主要係個法壇啦。邱師傅，咁可以唔可以講下你嘅白學拳嘅會館嘅歷史 OK， 我哋書龍白學拳咧成立喺應該喺2000年嗰陣時，我未加入。後來2012年我正加入嘅。跟住我就跟師傅到而家。成立嗰時候係我大師兄同埋一班嗰啲支持者，盧國金大師兄佢哋成立嘅。咁你係幾時加入你呢個白學拳嘅咧？由2012年開始，我識得一位師叔，即係我而家黃俊貴師傅嘅師弟，佢就介紹我去講佢嘅師兄嘅功夫好了得。佢就介紹我帶我去認識下。當時我亦都有學其他家嘅功夫，都學咗好多年下。但係我去到睇我黃俊貴師傅佢打嘅白學拳，嗰個三展得個七式，我心裏邊就諗下呢啲功夫邊度用得嘅？跟住師傅又睇得出我喺度諗乜，佢就講不如你學咗咁多年功夫，我試你兩招得唔得？我哋就擺咗個雙手出嚟，未出我就俾你打咗一巴，第二招又係打一巴，咁樣我就心服口服啦。跟住我講我要跟你學呢個白學三展，但係當時佢未收，我哋翻去考慮3個月後你淨係揾我。咁好特別師傅，我可以打你一巴喎。可以。你要教我功夫㗎。OK， 邱師傅，咁你加入呢個白學拳咧，咁你自己本身有諗住點樣發揚光大俾個白學拳？點樣嚟俾大啲人知道你哋個拳咧喺邊度咁有咩地方仲有或者你同我講似新加坡都有係咪？咁我哋講下介紹下俾你知。我師傅喺80年代嗰陣時曾經喺新加坡教過。亦都佢自己本身喺馬來西亞好多地方，例如古魯音福建會館鄧中馬鈴福建會館比如太平村斯蘭大巴剎，跟住到最後咧就喺Happy Garden 威靈廟嗰邊，我就喺嗰度開始嘅。喺從中咧，我跟佢學白學拳咧，到而今咧有8年。我學咗6年之後咧，我就同佢講，我有興趣我出嚟發揚你嘅白學拳，你批唔批？跟住佢講佢係考驗，佢要叫我出去試咗3個師傅，你贏咗你就可以出嚟教。好。邱師傅係。之後我哋食嘢嘅時候，你攞啲酒俾佢哋睇，俾佢哋食，俾佢哋飲欣賞下。我聽講可以做鐵打喎。係。因為呢個酒咧，佢純度咧45度，因為喺以前，我哋嘅白學拳
馬來西亞好多以前喺中國嚟嘅老人家咧，老闆咧做啲白米酒，好但係而家好多都帶咗落地下。啊而家我去揾咧，揾唔到靚嘅，所以浸唔到啲藥酒啊，例如鐵打酒啊、補酒啊，你一定要有45度嘅。有時入口商嚟嘅，你又驚假酒所以我就同一個中國朋友入機嘗試下自己研究做咗呢個酒出嚟。我哋係為咗自己浸鐵打酒用，亦都唔係攞嚟係商業嘅。好唔錯呢個，因為我哋試咗嚟隻嘛，真係好飲唔錯。所以我都希望你可以做多啲俾佢哋大家欣賞下。好。再次好多謝馬沙科嚟採訪我，俾我有呢個機會去發揚我哋嘅白鶴拳武術。Thank you very much。